家婆同個仔又嘈住想食我包嘅餃子啦，咁受歡迎，梗係要滿足佢哋啦。今日一次過分享蒸餃、水餃、煎餃3款家常餃子嘅詳細做法同配比俾你哋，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平時包餃子或者雲吞呢，我一般都鍾意買呢嚿3肥7瘦嘅梅頭肉，可以用手工得呢，就盡量唔好偷懶，佢比用機打口感會好啲㗎。先嚟調一個白特嘅豬肉底餡，具體嘅調味配比我將佢打喺屏幕度。成底餡鮮味嘅來源呢，我鍾意落呢個白沙嘅大地魚粉，佢係用大地魚曬乾研磨成粉嘅，都有人叫佢做天然嘅味精。但係買唔好嘅話呢，佢會好腥㗎。白沙呢一款就唔會，佢好鮮，平時用嚟滾湯啊、蒸肉餅啊，或者係包雲吞餃子啊，我都鍾意落佢㗎。想要包出嚟嘅肉餡口感唔柴呢，少量多次咁加返啲薑蔥水，全程順方向攪拌。見啲水食晒入去啦，再加第二次。我呢度差唔多係2斤嘅豬肉餡，就落咗半碗到嘅薑蔥水，一路撩到佢啲水分完全吸收，咁樣起膠嘅狀態，個底餡就調好啦。我將佢哋分成咗3份，第一份係粟米紅蘿蔔餡嘅，一般肉同埋配菜嘅比例差唔多係1比1咁樣，揸拌均勻，餡料就搞掂啦。第二份係冬菇豬肉餡，加返啲馬蹄碎增加口感。鍾意食蔥嘅都可以落返啲，同樣都係將佢哋揸拌均勻就得㗎啦。第3份係韭菜豬肉餡，同樣都係要加返啲馬蹄碎增加口感，撈均勻之後就搞掂。話咁快3款餡料都準備好啦，跟住分享我平時包餃子嘅幾種手法。捏實個收口之後，中指放出邊，食指放裏邊，用個食指往左邊一拉，捏實佢就得啦。我係半左腰嚟嘅。平時包餃子、雲吞或者摸麻雀都習慣用左手嘅，可能你哋會睇得唔係咁習慣，但係食飯寫字我係用右手嘅喎。如果餃子皮周邊太多粉唔係咁好黐嘅話呢，可以好似我咁攞個杯飲一飲啲水落去。第二種就簡單啲，中間捏實佢，用手指放喺1/3嘅位置頂一頂，捏實佢，呢邊都係一樣嘅啫。嗱，呢個包出嚟就係咁樣嘅。第3種就係經常喺沙縣小食見到嘅柳葉蒸餃，同樣都係先捏實個邊位啦，跟住左右手交替咁樣分別向中間捏實，包多幾個就會越嚟越熟手㗎啦。因為我2個仔都超鍾意食餃子嘅，所以我屋企係好常包㗎。每次我都會包多啲㗎，放喺冰箱急凍保存，想食嗰陣時攞出嚟蒸一蒸、煮一煮就搞掂。蒸餃嘅話呢，一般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全程大火蒸佢10分鐘就得㗎啦。如果係急凍攞出嚟嘅話呢，咁咪要加多2-3分鐘添。煎餃我都係一般鍾意蒸熟咗再嚟煎，尤其係凍過之後，好難控制佢裏邊熟定唔熟。全程中細火煎到佢3面金黃，咁就搞掂㗎啦。韭菜餃煎嚟食真係好香㗎，出邊茶樓20-30蚊得個幾隻，快啲學識自己整啦。水餃嘅話，我都係鍾意用呢個大地魚粉做湯底嘅，加返啲鹽同油，卜返2殼煮餃子嘅原湯，見到啲餃子浮晒起身，再煮多佢1-2分鐘，咁就搞掂㗎啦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哋都嚟試下啦。